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今日咧就想試呢個擺喺側邊啦。咁我唔係落晒嘅，跟住咧熬一熬佢。咁可能要蓋住呢個熬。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，要唔得？跟住我就食。好好味。嗰啲粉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咩味啊？嗰啲奶粉嚟嘅，奶粉有啲味啊！我聽人講好似可以沖涼飲定係點？咁俾我而家食，哇！嚇死我啦！咁我就拎張紙巾嘛。咁樣佢咧就好味。好味，係咪？佢嗰個果凍嗰個味咧，就係普通嘅啫喱嚟嘅，係茶嘅味道嘅啫喱。咁大家呢盒嘢咧只需5蚊雞。咁我話俾大家喺邊度喺邊度買啊？就喺成利行度買。跟住咧，我就會食晒俾大家睇。食多2粒夠啦，食多2粒。咁之後咧，再倒少少粉。哇！俾我清理啊！咁我清理好。咁就倒咗少少啦。因為啲粉有2包唔係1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倒多少少嘅。咁我就搣啊，我用牙。其實好細力就可以撕開。咁哇！咁咧，我咧就試下冇粉嘅感覺啦。
甜啊，似茶味。哇！超靚。跟住我都係搖一搖佢啦。大陸嘢嚟嘅。識十下啦，識十，一、二，搖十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。哇！好似唔知點形容佢嘅美味。好似食緊奶粉咁，好味。咁都幾好味。咁我都真係好正。咁我之前話咧食2粒㗎嘛，而家食咗1粒，仲有1粒未食嘅。太正！佢呢度好似牛奶啦，又唔知乜嘢，咁可能大家可以試下嘅，剩翻3個啦。唉，仲有一包粉，多啲粉咧係好食啲嘅。哇！有啲水逼晒出嚟。呢度我諗咁我就落咗粉啦，已經。再試下先。冇啊！咁我落第2包。好味。超正嘅。哇！下次再買咁咧，我今次啊，又買咗茶味嘅，好味，好味。我今日咧俾嘅評分就係100分。咁頭先唔使理，好味嘅，超正啊！我覺得呢個係，咁我下次咧買咖啡味都會試下嘅。咁啊3個針啦，咁仲有3個未開。好啦，咁今條 video 咧就拍到呢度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啊，拜拜。